三鄉振華路上改善型嘅大三房，可以望到我哋嘅泳池園林景觀。呢度咧就係雅基樂羅賓山嘅129方嘅大三房啦。入嚟睇我哋餐客廳一睇嘅呢個開間將近4米大開間啦。呢邊到時候可以擺放個6人位嘅大餐台。我哋入戶咧係子母雙開門嘅，呢邊做咗個屏風位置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啦。旁邊呢個位置咧就擺放我哋洗衣機同埋熱水器嘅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L 型大明柱嚟嘅，然之後雙開門嘅大冰櫃都可以安排上嘅。休息區咧係做咗3間房，我哋贈送咗20平方嘅大平台嘅。睇下呢一間可以做翻個父母房，空間咧15個平方都唔細嘅。睇下隔離就我哋公共衞生間啦，呢一間咧可以做翻個 BB 房嘅，出嚟咧就係我哋20平方嘅大露台啦。呢個露台係全贈送嘅，空間咧呢個空間你就可以隨意嚟發揮啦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入嚟睇我哋主人房空間先啦，嗰個主人房個洗手間我係最中意噶啦，因為夠大夠舒服啊！睇下呢個衞生間位置係咪你中意嘅咧？係啊，呢邊咧就係可以到時候可以做個倒影嘅大衣櫃，擺個2米大床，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贈送我哋嘅飄窗位置望出去景觀咧，同時都係我哋泳池同埋園林景觀嘅。呢度見面咧係129方嘅，贈送咗20平方嘅大露台，所以咧實用面積咧去到150方嘅，實用性咧係非常之高嘅。依家總價嘅話118萬，價錢仲有得傾嘅喎，首期你俾15萬左右，月供咧3000零蚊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啦。呢度咧係三鄉嘅中心地段嚟嘅，衣食住行啊配套方面都係比較成熟嘅，而且仲有車翻到香港嘅太子同荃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你最近都係關注雅基樂振華路上嘅呢種改善型嘅大三房，可以揾大福睇樓，因為大福公司咧就喺振華路上嘅雅基樂德賢優選房睇樓非常之方便。如果你想睇樓嘅話，歡迎揾大福睇樓。